我成日都有個願景，就係其實香港可以發展成一個 global biodiversity hub， 即係一個大家可能唔同嘅人都可以嚟呢度研究。唔一定係要讀生態去研究生態先至係保育緊生態，每個人喺佢哋工作嗰度都可能可以做到一啲嘢。例如做一個廣告咁樣啦，佢可唔可以唔好成日用嗰啲即係外國嘅蝴蝶呢？可唔可以用下香港嘅原生嘅蝴蝶呢？呢個係令到一個人對於一個地方有歸屬感，都可以係一個原因咁樣咯。